上緊恐怖電梯，瘋狂電梯。有啲人叫恐怖電梯，有啲人叫瘋狂電梯啦。唔同翻譯嚟，總之好經典嘅舊 game 嚟嘅。大佬呢個芭比老師，呢個老師幾經典啊！跳落長軌呢度，有識打嗰個灰色男仔，打唔中喎。都上咗嚟，你打唔中 L。要打到呢啲人，第一試過好玩啲得分。哇！因為頂到呢個牆，所以呢度第一分贏咗 easy。有得買帽啊！好新驚。唔係喎，冇跳舞呢個背景音樂嚟㗎。咁之後而家喺呢度等咪燈。OK，係咪跑咧？有啲唔太我細個嗰陣時應該都玩，所以先有千幾蚊。有啲咩啊？都係哇咩嚟㗎 ？What is this? Bro, what is this? What is this? 咕咕嘎嘎，咕咕嘎嘎。OK, easy。嗰個好 scare 啊，嗰個好 scare。easy， 嗱都係 easy。雖然恐怖，但都係 easy。幾時到啊？唔好似上次嗰個咁 scare， 唔好似上次嗰個咁 scare。巨大肌肉男，巨型肌肉男。你就玩得個，我就唔信嗰個巨型肌肉男仲可以鬧咁樣。係家俾啲網友們的係，你打咗兩錘就死喎，2錘啊！惡搞之王真係厲害。咁就買下嘢先啊！火炬1倍生命，1乘1生命。呢個1倍生命，1倍生命，1倍生命。勁1生命，1生命。加生命喎呢度。中國呢度就開始用 R 幣啦，從歷史圈嗰度。都飛埋品了，大佬。OK， 然之後就買條街命，買個生命線，再買個鞋。我唔可以買2個。OK， 而家落返去啦。喂，為咗咩啊？出鞋。啲人都跳落去啊，我咪都要跳啊！冇嘢行跳啦。咕咕咕！翻上面好驚。下面有啲咩？好暗啊！哇！遇到啲咩啊？哇！
咩啊？去！我同會有火炬。咩啊？係咪好似廝殺緊？有個小丑，瘋狂嘅小丑 ，L 笑死晒！你知道想所以跳翻上嚟。呢遊戲好容易賺錢，而且好爽，非常好玩。Good， 啲人都播歌，呢個 VIP 嚟個，有錢佬。邊邊開門？邊邊開門？呢邊開門。成日有啲啱啱嗰個，呢個農夫啊，即係嗰個挖掘機裡演咯噃，即係對挖掘機裡演咯噃。牛啊！豬啊！有旋轉旋圈。呢有啲咩啊？有咩可以入去？有啲咩可以入去？佢有咩特別啊？咩事？哦，小豬佩奇基佬人，小豬人入嚟啦！小豬佩奇，小心呢隻小豬跳過去，基佬小豬俾我個對手都跳轉。啊！基佬小豬。豬佬，又贏咗，easy，已經300幾蚊啦，之後佢超快賺錢啦，同你講，超爽同埋。係咩恐怖嘢咧？佢我 1 for 1啊！我真係1 for 1，經典黑客嚟㗎啦，唔使驚。跳去放兩套。再講，我哋仲有復活線圈，可以保護人命。1 for 1即刻俾幾個死你1 for 1喺我哋下面。Oh my god！ 俾實咗，我唔小心跳咗落去。原本想跳去上面，咁而家唯有買多樣嘢。呢度有好多，呢個伺服器經歷過呢啲，但係點解啱啱仲有多啲？都係買翻個速度線圈。哇！速度線圈就入去，打跳舞啊又，個聲係跳舞啦。I am so boob 哦係，應該又係呢個地圖嘅。1 for 1 hello， 盡量打呢個1 for 1就入去呢度。一啲距離佢比較遠嘅地方，就唔會注意你，注意其他人，都可以睇一睇。你出動咗未？出動啦！再封上啲門窗就係出動咗。此時吉時到。而家呢度有空氣牆㗎，所以呢度嗰個1乘1係過唔到嚟㗎。當我冇講。而家1乘1喺邊 ？Hello， 我成日差啲殺到我1乘1，超 easy。
繼續。玩到20分鐘就停啦。如果唔係時長太長，我知道呢隻想點，即係呢隻想點呢隻入去傳送門，入去 ，go go go！ 做咩啊？空氣牆，我哋入去，我哋去翻後面啲。嗰啲人超長命啊！呢個人。你咪過嚟啊！佢 W 個啲肉肥啲啊，飲佢嗰啲啊。哦，有啲黑晒，嘅，只不過我可以通過嗰啲。哇！成班友喺度玩佢。隻鋼琴我對，喂大佬，你咪斬我啊！喺度警告，整翻特血，耶 ，easy 啦 ，easy。恐怖奶奶，我好明顯係恐怖奶奶，成班友逼喺呢度做咩？其實因為我唔知點解我提前出咗去。恐怖奶奶，B 跳咗過嚟呢度，跟住個小皮筋，奶奶，恐怖奶奶，恐怖阿媽。做咩事啊？都迷霧，可唔可以入到屋企啊？去邊啊？而家紅晒，見唔到嘢喎。我都係落去玩啲。哇！見到啊！呢個拎住棒球棍個恐怖人，啲棒球棍喺度搏人，有柴犬狗狗。哦，拜拜。又喺呢度去過咯呢個，突然之間有個好恐怖嘅嗰個衝出嚟啊嘛，啱去過啦，好殺人嗰陣時好恐怖，真係。跟住我哋去 L 去。呢隻飛龍，呢隻都唔知點解咁恐怖。呢隻有咩特別啊？引佢哋電梯，過嚟嗰啲，電梯。閂門咗。耶！剩4啊，而家剩4倍金錢。以前賺錢冇咁快㗎喂。有隻馬騮，呢個應該唔係喎，唔係馬騮嚟講，啲咩星球戰士嗰類嘢嚟喎。搞到跳上去又有原因嘅，即係大家啊嘛。
可以喺呢度穿梭。Among Us，Among Us，Among Us，都唔似啊，爬唔到啊，爬唔到咧，應該爬唔到喎。啲人點解跳落去咧？係喎，我有速度線圈喎。實在太簡單啦呢個，唉，成語5嘅錢啦。今日唔好20分鐘啊，唔好20分鐘啊，玩到成10，玩到成10。如果成10就結束，成10就結束。有。成10就結束。呢個點啊？呢個點？但係我每次都一定要出呢個出電梯嘅成10，我先可以計。嗰啲就係嗰種巨石嗰種咩嚟㗎？每次都唔喺電梯後面呢度好似安全區。咩嘢嚟㗎？呢幾個人唔驚啊？咩嘢嚟㗎？咩嘢嚟㗎？你唔可以返電梯，唔係唔可以安全區。我哋呢度係有嗰啲咩牆咁樣嘅嘢㗎嘛？哎呀！承受唔到啦，點樣儲過嚟要？唉，買啲厲害啲嘅用品啦，咁真係要。pizza， 我要 pizza 啊！呢個火焰靴。呢個買咗好多，因為好容易賺錢。OK，go go go， 繼續由成1開始。成10要成10先完結。由成10先完結。會跌咗落去應該咁樣計嘅。泰迪熊，關門！你哋唔好惡錯啊！好危險。哇！行得咁快嘅 ？No！ 要快啲買返啲裝備啦！呢個，加呢個，再加呢個，再加呢個，治愈生命值呢個，跳落去！我想入電梯屠殺喎，又要再買喎，等下一局再入咯。呢個就係用晒啲 money， 着水同埋呢個，係呢個着水。OK， 第二個係咩呢？總之我哋要玩到成10啊！連戰嘅自己，咕咕gaga，白姐，先開頭先飲罐嘢飲先。應該係個小豬嗰個。呢度有小豬開一個傳送門，然之後我哋再插個頭度，插落去個頭度，咁之後就開傳送門，之後入去。玩過呢個。呢隻火炬。小豬，哇 ！Hello Piggy，Hello Pig， 哦，我太貪呢個貪有趣，竟然誤試咗佢嘅攻擊力。他弄到我那個傷疤下巴，咁就知要玩，咁就夠啦。打開，你離開電梯，進入漩渦。
到活動地點，咁小姐就打人，我哋咁樣計時，睇下方個成幾㗎咋。卡咗啲奇奇怪怪嘅地方，但呢個我知道卡咗啲奇奇怪怪嘅地方。要重新個人偶。今局唔準備任何嘢，唔可以準備任何嘢。多謝。今局唔可以準備任何嘢。挑戰唔準備任何嘢，10連勝。呢個嘢係走唔到去呢個角落位㗎，因為我唔想忍喎。因為會喺呢度想過嚟，但係其實嘅嗰度海先可以過嚟。只要唔有人手斷咗，引導出呢個機艙就 OK 㗎啦。咁之後而家就嚟成1㗎啦，打贏咗一局再打啲人多一局就成1。又要成10，真係開心。VIP 啊！哎呀〜飛機6款客呢度呢個遊戲之前都冇咁課金，咁樣彈人得，但呢個鋪係咩鋪？呢鋪係咩鋪？有個人直接喺呢度跌咗落去，啲人都踩到，同埋點解會有呢個管一個雞髀哥嘅相？G 腿嘅。見到一個仲肥佬唔好逼埋嚟啊！班肥佬唔好逼埋嚟啊！成班肥佬唔好逼埋嚟啊！睇到啲咩啊？呢度有咩睇啊？殺人傑夫啊！傑夫啊！喺我哋呢邊啊！收埋我要藏喺人群之中，收埋喺人群。啲傑夫要殺我哋啊！做乜要過牆都唔會？一次，耶！一次，今局可能會破30分鐘，會，好難啊！但有啲無聊會。Pizza， 邊個講 pizza 你啊？你啊？定係啊？呢關咪都係 Pigger， 點解會多一關 Pigger？ 咁快有一關 Pig？ 佢樓上都有做空間喎，咁之後入去傳送門，踩個頭去快啲出傳送門㗎。傳送門呢度盡量避開啦，等呢班大佬玩啊。點解你唔係大佬呢？因為我冇買裝備。好似冇裝備，小豬喺邊？哇！大佬，咪過嚟啊！我踩喺頭上打唔打到我啊？哇！屠殺一片啊！成片人俾佢屠殺，堅持多陣，班隊友們堅持多一陣，我先唔想去送死。真係好乾 ，yes， 2連勝，又1連勝，2連勝，慢慢就到10連勝。10連勝就最好，有10連勝先有落班，先可以下班。喂。呢個好似冇玩過，有玩過，一開頭玩過應該係。
個教室啊嘛。企喺呢度，企喺度。老師呢 ？Teacher，Mario。Where？ 我個 teacher 嗰邊，3+3等於 0。哇！teacher， 搞笑的 teacher， 都未到咁古老喺度用體罰，塞住道門。你哋冇塞住道門，俾我入。No， 有一個培根頭要起身啊！佢哋唔開呢道門俾我哋入，佢哋唔開，好衰，開到培根頭起身咗，根本就冇死到。你唔尊重培根頭，耶！開喎，快啲開！快啲啦！咕咕嘎嘎。沙漠冇玩過，哎呦有玩過定係冇玩過呢？細個就絕對有玩過啦，因為冇咩更新嘅個 game。呢個唔知咩喎，唔知咩傳奇人物喎。OK。邊度係咩嚟㗎？個電視頭就係警笛頭添，唔好靠近我。你咁過嚟啊！近過嚟啊！你近過嚟啊！我快啲入屋企，我覺得屋企可以俾我好充足嘅保護，但係呢關你唔過就得㗎咯，嘿嘿。大佬點解就咁抌我出嚟？好驚嚇我！舉火把有得幾個，又唔可以翻去嗰個電梯度。而家咩都睇落好恐怖啊！綠豆人都係啊！邊個呢度出？綠豆人一齊綠豆，綠豆人話呢度安全啊！咩事啊？咩聲嚟㗎？快啲跳上嚟，大家！快啲入嚟！哇！佢殺唔到我喎！呢度係安全區啊！佢殺唔到我喎！簡單。咁黑嘅？跟大部隊咯，但係大部隊都有道具，行得超級快。OK， 5連勝唔想冇咗，唔想冇咗嘅5連勝。OK， 一定要衝過嚟，我就要逼不得已翻過去。我一定要衝過嚟，
我哋有門，快啲去擋！以身擋。OK， 我哋又為我們騰出咗避開嘅空間。OK。太高，唔知跑唔跑得過去喎。No， 冇咗5連勝，唉，算啦，今輯影片就到此完蛋，喂喂。